咁今次嘅 video 就介紹下今日嘅貝啲板生活同埋食碗生活咁。呢個咧就叫做整啊，咁就係呢個啦，食碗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就係面整嘅，係啦。咁可能而家手揸機有啲唔方便。第二個貝啲板啦嘅收啦，令我非常之正驚喜。先咧啲玩具咧就係呢個。咁這個我等等我攞啲嘢。我攞翻個架啦，咁就方便收。唔好意思，佢可能唔清。唔好意思啊，馬後生。就係呢個，咁我今次咧就60蚊啦，買咗一個七掛石，咁就呢嚟嘅，好 Q，就咁都幾靚個，一個第二季嘅，下面都有隻手啦，左右精緻，起唔到嘅一隻公仔咁，即係需要放低。第二個咧，咁就係同埋嘅就係一 pack 買嘅，咁就係寫住 Salami Smile， 咁呢個就寫住 Miri 啦，咁我睇下佢咩級較勁先。呢個受歡迎嘅偶像，唔知啊，係咯，呢個 Salami Candy 嘅，呢面就係有呢個公仔啦。所以 Salami Smile 咁，呢個就係2015年4月就開始賣㗎啦。你今日幾多先買到？咁今次 video 就完啦，下次再見啦。下次 video 我整呢一個目標小人，拜拜。